根據 CNBC 報導，微軟嘅遊戲部門將會喺今個星期裁員1900人，呢個意味住微軟遊戲嘅22000名員工嘅人數將會減少大約9%。受影響嘅員工曾經喺 Activision Blizzard、Xbox 同埋 ZeniMax 嘅團隊工作。除咗裁員之外， Activision Blizzard 嘅總裁 Mike Ybarra 仲決定離開公司。佢喺 X 上邊宣布，星期四將會係佢喺公司嘅最後一日。佢帶領咗團隊20多年，感謝所有員工作出嘅貢獻。微軟遊戲嘅行政總裁 Phil Spencer 表示，承諾將會為被解僱嘅員工提供支援，包括遣散費。2023年1月，微軟曾經大規模裁員1萬人，幾乎佔咗員工總數嘅5%。該公司將會喺下星期公布2024年嘅第二季財報，當中將會首次包括收購 Activision Blizzard 之後嘅業績報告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